邊位？係唔安啊？呢邊係匯豐銀行致電，我姓林，係想帶翻少少資訊俾閣下嘅，方唔方便咗你少少時間？你講啊。好唔該晒，係咁嘅。今個月我哋銀行咧推出咗一個最新嘅特惠貸款計劃，銀碼最高150萬，月平息係低至0.25%，主要係針對有免費卡數、貴息貸款嘅客戶優化債務，令到我哋喺節省3到5成嘅利息支出之餘，可以降低翻供款壓力，提升生活質量，幫到手。請問閣下想做幾大銀碼？ 20蚊。吓，20蚊？借20蚊嚟打下的士。哦，咁唔緊要啊，咁我好需要啊。咁而家你咪玩啦。係咪而家食緊晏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一陣食完晏嘅話，繼續開工咯喎。係啊。你咧？食咗飯未啊？我未得，未啊，我一陣食啊。咁慘啊！依家成1點咯係啊，我哋1點跟住打電先話喎。至食晏啊。哦，哇！咁辛苦，份工幾錢啊？冇你多咯。好少嘅啫，我都要借20蚊嚟搭的士嘅，你話啦。唔好玩啦。唔好玩啦，好窮嘅我都。其實你先聽我講完先啦。咁相信你手頭上都有貸款供緊嘅，或者係信用卡用緊嘅。咁如果今次真係幫到手嘅話呢，會唔會話考慮做翻個清數咁樣啊？我卡數揸緊20蚊咯，就真係。我唔信。你唔信？你都冇計嘅喎，你係邊間？匯豐。係啊，匯豐銀行啊。匯係啊，咁豐銀行。其實今次我哋 promotion 主力都係話幫閣下優化翻手頭上長期免費卡數以及私人貸款嘅，即係可以最多幫你慳翻。借幾錢啊？最多借幾錢啊？我哋睇你嘅月薪咯，而家最高嘅話可以做到你月薪嘅20倍。嗱，我真係諗到一個發達機會，我預埋你㗎，有冇興趣？係咩發達機會啊？你盡借幾廿億，咁我哋真係買起間匯豐，我哋就唔好還。講真，有冇興趣？咁先生你做盛行㗎？咁其冇啊。實我哋貸款批核嘅話都要睇你嘅入息以及你嘅外債情況去做評估喎。你話幾廿億嘅話，我哋都要睇翻你入息喎。我入息都有4、5千蚊㗎， 4、5千蚊一個月，定係一日啊？一個月啊。吓？先生你真係幽默啊！好多係咁讚我係咪真㗎？真㗎。